Hello，今日瞓醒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啊，想去游水。對上一次游水已經係我估都有幾個月前。依邊游水就唔係好多池係50米，但係我就比較中意游50米嘅池，即係可以打少啲關鬥啊，轉少啲身。見今日天氣都唔錯啫，順便揸電單車去游個水啦。游水嚟講啊，我通常都淨係去North York Centre 隔離嗰個游泳池，叫做咩 Douglas Snow 啊，我都淨係去過呢個游泳池。條路好爛啊！泳池都雖然佢係50米池啦，但係喺某啲即係 weekdays 啊，或者某啲時段啊，佢係會變做25米嘅池啊。我就未喺度游過25米池，我估係分做兩邊咁樣，兩個25米池咁樣，我估係咁啦。50米池舒服啲，可以 focus 喺每一下划水啊，每個泳式啊，可以個距離游長啲呢，可以知道自己可能點樣改善下個姿態啊。如果唔係你游10下8下，又要哎呀到邊咯，我要轉身咁樣，就變咗要 stop 一下，然之後轉完身之後再出嚟，再 revise 下啱啱究竟做錯咗啲咩。單輪車啊，坐咗喺上面，好似幾超咁。
寶馬 i4，跟住 M50，隻色幾特別啊！咩事？有啲牙煙。有啲棘喎，啱啱個位咁樣停咗架車喺前面。揸到咁快嘅咩？我都已經窄晒街行60㗎喇。
嗯。喂，有啲咩大單呢喺度？
好似唔使咁貼，褪多少少先。就咁游完個靚水，準備歸家。今日屋企有 gathering 啊，有啲 friend 過嚟呢度傾下偈，食下嘢，飲下啡。我游完水有啲熱添。最後一日，諗緊買唔買杯好咧？呢個係日線。水飲咗個 protein shake，仲有少少肚餓，都係有啲機會去見過一條船。有粒冬甩，佢好似話要買夠3蚊先去加1蚊水。咁2粒冬甩應該都夠數啦。
用嘅，真係需要有一架大啲 size 嘅車再加一架。